我撳錯掣，我撳錯掣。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今日唔係玩怪誕，唔係玩其他白貓乜鬼嘢嗰啲垃圾嘢，我哋嚟玩 Minecraft 呢個。今日嚟玩呢個乜？哎呀！呢個地圖係堪稱史上 Minecraft 最龐大而且最厲害嘅地圖，盤令古域。哎呀！唔好成日打我啦！今日當大家見到隔籬呢兩件，就知道唔係我一個人玩啦。大家都知道一個人就玩唔到嘅。嗱，你唔好又打交啦，班人唉做乜鬼啊？好，廢話唔多講，介紹人物先。嗱，有呢個踎低咗嘅。今日嚟玩盤令古域。喂啊！唔好再打啦！跟住仲有一個，你趌起個屎忽好唔好？仲有一個以打人為樂嘅阿卓。鹹濕發發。唔係啊！死火撳得多 shift 掣添，等等啊！好不幸咁樣唔記得咗罪啦，而累咗佢。我哋又翻到嚟啦，頭先用咗半分鐘 set 好咗啦。好啦，我哋玩啦，快啲開始啊！首先我哋睇下規則先，以免一啲唔識嘅人。首先，歡迎嚟到一個做乜鬼啊？歡迎嚟到盤令古域。這是一個由東方神話同埋傳說傳說構咩啊？構築出嚟嘅幻想世界，邊個作㗎？即刻同佢講兩句先。請佢一杯茶。你身後有5條道路，分別通過人類、仙族、神族、戰神族同埋妖族，即係冇講過嘢啦。你入去妖族嗱，首先你可以選擇唔同嘅種族，你可以體驗到好多嘢，不過神族選擇大家都係嗰啲啦嚇，乜鬼嘢乜鬼叫你安全啲，唔好亂嚟嗰啲啦，係啦，係咁啦，乜鬼全人工祝我點知你係乜？全員工鞠躬，祝你有個愉快嘅發夢啦你。好，我哋呢度首先妖族，我哋梗係唔會玩啦。據說阿卓係一個怪叔叔。戰神族聽佢個名咁賤都唔玩噶啦。定能優先睇先。仙族都唔會玩噶啦。神族，哇，人神共憤呢。好，我哋揀人族噶。你哋去咗邊啊？你喺人族嗰度啊，後面啊，小姐，唔好蕩失路啦，喂，喂，團友。我肚餓啊，點算啊？唉，死火冇睇到添，餓又餓啦，死就死啦，都係咁嘅啫。呢病同你屎！嗱，首先介紹下人族。人族並不是其他種族咁強大，但係主宰一地大地，唔好講。你個頭好大啊，卓。你個頭啦。嗱，人類嘅祝福最緊要係女媧嘅守護。你後頭細啫嘛。一出生就有呢個減傷啊，好容易生存啊，但係我試過死咗成100幾次嘅。我唔理啊，直接衝入去。今次我做嘅sniper。我要做弓箭手。哇，大佬，上次我都冇做，你俾我做啦。咁我做乜嘢啊？赤招夠。咁我咧？得一個俾你揀啫嘛。唔想做。唔緊要，我哋玩風水輪流轉。好，我哋大概講解下呢度啦。若果想睇其他職業嘅介紹，就去佢哋兩個嘅片度睇啦吓。戰士喺隊伍係最前方嘅職業，佢負責吸引敵人注意力，並且保護隊友。好啦，我而家介紹。呢個我哋呢啲你自己睇咯。就係喺隊伍，當然啦，我都叫 sniper 啦。單時就係佢攻擊力係好高，不過佢係好脆皮嘅，能夠協助隊伍發揮最強嘅水準。呢個遊俠嘅攻同埋追擊嘅攻都有唔同，呢個協助有個各有特色。好難咁樣。遊俠攻就其實你哋兩個同時講我係，不過移動較我快，但係呢個就可以喐嚟喐去打人啦，即係好似玩其他 game 嗰啲。跟住呢個追擊，我哋要成為戰士定係要我俾大家睇下呢度。嗱，追擊呢個係呢個最嘢咧，係我嚟儲存你嘅重新點，你睇一睇咧。呢個裝備咧，你去到後面係唔會有噶，大概俾大家睇下。
呢個呢個一開始嘅教學有咩玩咧？呢個阿伯話係 NPC，真係好煩啊！呢度咦，我要去呢度。啦，好，跟住呢度就可以召喚啲怪俾你攞把弓 shoot 下啦。shoot 下，的我直接 skip 咗噶啦已經。嗱呢啲金元素咧，第時就係可以喺阿卓個 channel 度睇得清楚啲元素有咩用嘅。好啦，呢度就係大概簡介啦。若果你哋要，如果我見到你你哋喺度想食過翻尋味呢個 map 咧，大家就自己到時先睇啦嚇。又嚟。嗱，我哋就聽下成個背包都係女媧嘅故事。好啦，我哋就開聲俾大家聽聽啦。神界女媧利用泥土和水創造了人類。咦係喎，呢段都錄到你哋把聲嘅喎。啊！開啦咁樣衰㗎。人類雖然壽命很短，但是繁衍的速度很快，文明和科技發展一日千里。我唔知點解每次不過，原始叢林以及深山中，仍然有許多危險的妖魔鬼怪，人們需要團結合作，才能守護好自己的家園。呢一把聲冇估錯，其實係水浪洋介把聲嚟嘅。俾晒你啦，不如你哋一陣 send 條片俾我擺上船。呢度首先就換嘢啦，大家交換乜嘢道具啊？要100個都係咪傻？可唔可以斬佢啊？我想斬佢。我就唔。你哋係咪仲拍緊有想問？係啊。係啊。咁你 send 條片俾我啦，我甩到死嘅，嘔咗已經。好順喎仲。首先我哋嚟到村長要等重新石咯。我哋睇下再整啊！呢啲裝。我哋就睇下呢個新手上路啦。嗱，大家如果要睇下自己拍睇先。若果大家想咩啦吓？好勁啊！食粒藥先。哦，好勁！啊，快啲出嚟啦！我唔聽佢講嘢啦，唔好聽。嗱，大家想睇自己 stop 低睇啦。我成日唔知點解掉咗個人族證明出嚟。哦，好痛。有啲筆筆地喎。好似有啲筆筆地喎。算啦。話嘅咧。我哋去煉丹鋪。唔係，呢個係。應該要去邊呢？呢個係鐵匠鋪。首先我哋。我穿咗屋企我要去邊啊？穿咗屋企咯。多買一點吧。嗱，呢個 map 其實好正嘅，就係正在咩咧？佢會有啲人嘅配音啦，係咯，有人嘅配音嘅。不過要揾翻交換嗰件單衫先。咦？正常嚟講唔會有人聽咯。因為10分鐘一集咯。佢之前唔係要去第2度先嘅。呢個困難嚟都得。不如10分鐘一集啦。我20。我都係20。啊，咁好啦，20分鐘咯。鐵匠鋪。我弱智仔唔記得攞翻個新手。啊！你都到咗要出去睇睇世面嘅年紀啦。不過冇咩裝備就唔可以咁樣出去闖蕩噶啦。呢啲玩具券係俾你嘅，可以去鐵匠鋪換啲嘢。等你識咗呢個村莊之後，再嚟揾我啦。我有啲嘢交代給你。注意，請我用呢本新手上路向村長取換月券。村長，鹹濕伯伯嚟嘅一定係。OK， 拎咗啦。好的，我換好啦。帳簿喺邊？我已經唔記得咗。對上一先要揾嘢，我要去邊啊？煉丹鋪啊！我哋睇下呢個鐵匠鬼嘅喺你屋企啊？招待喺邊啊？丹藥鋪，丹藥鋪喺嗰邊。邊啫？嗰邊對面。我用邊一個啊？見到啦。你點行 ？OK。好。我買咗把弓啊 ！PK 啦。唔緊要，你可以無限換嘅，反正你可以走翻去村長，再攞多次本書，跟住再換多6張嘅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換多張啊？我爭對鞋。咦？
唔係喎，